Hello，大家好，嚟到呢個《三國志戰略版》霸王土翼啊！哇，建業之戰今晚真係非常之精彩，今晚個戰情真係激烈到爆晒燈，真係好難用言語去形容依家嘅心情真係好激動，因為今晚實在各方面都打得好啦，好精彩啊！大家亦都有唔同嘅計策使用咗出嚟。咁講講啦，原本咧就係個情況就係咁嘅。誒、原本咧個戰況，琴晚就係我哋已經係推到去呢個東關口啦。我哋琴日係推到都係推到東關口，但係今日因為我哋本身係聯盟嗰邊係打算採取呢個防守策略啦，咁就諗住係堅守就可以，希望可以係堅守到我哋可以開建業為止。咁結果就係、即係有啲唔係好順風啦。如果呢個策略之下就，因為神騎嗰邊都幾有部署嘅，咁啊結果就係佢哋係可以打到落嚟。基本上佢哋打到落嚟係喺我哋呢個27呢個位，再去呢個軍落台，佢哋係打我哋原本呢邊係有個工程營起緊嘅，即係你42呢個工程營貼住隔離呢個軍落台其實都係一個工程營嚟嘅。咁啊不過喺傍晚應該係7點零嗰陣時就俾佢哋打爆咗呢個工程營，佢哋直情係攝緊入嚟嘅，開始已經係呢個又俾佢哋打進咗三格，跟住佢哋打之後就突然間就個力度好似弱咗嘅，跟住開始咧就開始就有啲奇怪，咁原來佢哋係進展到個情況就係想過嚟呢邊偷襲我哋個不停啊！佢哋想偷襲呢個建業不停，因為只係6級城啊嘛，咁個城防亦都係比較少啲。其實呢個計策好毒，跟住因為我哋大量嘅主力都係喺呢邊喺度預緊防守，一路都係佢哋都係諗住喺呢邊度係進取地會攻過嚟，因為你呢邊佢哋已經本身係拆咗個工程營，係本身係應該直接打算就係呢邊嘅，咁點知佢哋就兜路就去咗不停嗰度，突然間出現，跟住就拆我哋個不停，咁甚至乎去到拆城防㗎啦，已經係都幾緊急嘅。咁呢邊就緊急防守，亦都防守得住啦，因為始終要去拆城防啊嘛。咁10萬城防亦都唔係話一時間就可以俾你拆到，咁變咗嚟講呢邊就守得住啦。咁跟住去到夜晚大約10點鐘啲開始啦。咁因為呢度你見到呢度係軍落台成排呢一度咧，本來係你見到呢個27後面呢個軍落台一路成排直掃到落去尾二嗰個軍落台咧，都係佢哋紅色嘅。本來都已經俾佢哋佔晒呢一排㗎啦，咁就個情況其實咁樣係好緊急㗎。咁邊樣嚟講咧？就佢哋因為佢哋去咗偷不停嘅時候，呢邊個駐守突然間弱咗好多咧。咁指揮嗰邊見到咧，就由我哋呢邊嘅南民咧，就係由我哋個雙狼咧，就出手喺呢個軍陣呢邊出手，就將佢呢兩個雙狼嘅軍落台同埋瞭望塔，就原本係佢哋嘅，就雙狼就喺呢邊打咗呢兩個格出嚟。打咗呢兩格出嚟，其實個形勢都仲未逆轉嘅。跟住我哋開始打第三格，都要用咗啲時間去叫喐到啲盟友過嚟，因為不停都亦都啱啱喺嗰邊亦都解咗圍啦。咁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一辣狂掃，就係有呢個6字、7字同埋1字呢度，我一路狂掃，將呢一排斷咗佢路先，跟住上面我哋將板立，我哋亦都係打咗1字呢一個啦，咁我哋就變咗可以兩個民一齊滲入嚟，咁啊變咗一齊開始做掃激烈地對碰，就掃到佢哋啲組員隊員啦，就俾我哋掃到呢啲地翻嚟，跟住
仲要我哋係直接攻埋佢個建業東關，我哋係直情係打到洗佢哋入面啲兵㗎啦，已經係個城防亦都俾我哋拆咗㗎啦，已經係。因為如果唔係已經過咗12點咧，我哋建業東關我哋都可以拆到翻嚟啊！即係依家就梗係唔得啦，依家佢哋有咁多駐守喺度，即係你睇下呢個實情，基本上呢個建業東關我哋係守屍㗎啦，已經係守屍翻佢哋嘅城防㗎啦。嗱，依家已經回翻啲血啦，因為其實真係而家係夜咗，我哋打嗰陣時都仲係12點幾，咁啊打到12點幾差唔多接近1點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完全停咗落嚟。咁依家個城防就開始回緊啦，你見根本就唔係20萬㗎嘛，所以其實我哋係如果唔係咁遲先至打到個建業東關，我哋嗰一刻係連建業東關我哋都已經可以搶埋落嚟，咁佢哋就基本上得翻下面㗎啦。咁我哋就守一個建業東關一個點咧，我就對我哋就更加有利嘅。不過依家就做唔到呢一樣嘢啦。咁暫時見到啦，喺建業東關外面都已經係重兵布防咗喺度㗎啦，基本上。咁啊，我哋就安排緊，聽日就可以係進軍今季最高霸業分數嘅建業城，就係聽日我哋就會去開呢個㗎啦。咁暫時依家係安排咗所有滿兵嘅盟友都已經駐守喺度啦。咁啊，駐守喺度，咁佢哋想搏多次嘅話，就全部湧落嚟啦。我哋三民駐守，咁啊，你朝頭早8點，我哋未瞓醒，你哋都仲可以攻落嚟嘅。咁啊，但係就攻唔攻得到就另一件事㗎啦。咁因為我哋大家都有三軍，我哋都隔咗一晚，我哋俾打走咗，我哋都可以秒到兵過嚟。咁同時間你要一路過嚟，聽朝呢啲營帳啊、瞭望塔啊，樣樣嘢都已經出翻嚟。就算俾你打走晒我哋5、6、8隊，俾你打走晒5、6、8隊，你仲要拆過嚟，其實就我哋仲會補兵翻嚟㗎嘛。所以基本上今季就已經個建業城呢個霸業，我哋就應該都好穩陣。去到呢一刻，我夠膽講好穩陣嘅呢度。咁啊，但係今季嘅對手真係個表現真係非常之好，亦都好刺激，令到成件事係好刺激，真係要拍手掌，真係好精彩。今晚個攻防戰真正真係好精彩，今晚嘅攻防戰。所以我就依家都要特登係拍一個記錄，因為無奈我喺戰情嘅時候，我真係冇可能係直播。我亦都好想錄影啊，但係冇辦法係做唔到，因為我一來我夜晚我亦都喺嗰段時間，我其實係有嘢做緊。我係一邊有嘢做緊，一邊喺度玩咁解嘅啫。咁變咗嚟講，我又唔可以話錄影埋咁樣，我手機都唔會夠位㗎嘛。點解我係要開 YouTube 頻道去做直播錄影？我係因為唔使佔我手機嗰啲位，我可以錄到片啊嘛。啲片係儲喺 YouTube 啊嘛。咁唔係儲喺我手機，如果唔係我錄幾個鐘嘅片段，我手機唔使錄2日，我已經爆晒位。咁所以我先至開個 YouTube，我開 YouTube 並唔係為咗要賺咩錢或者各樣那樣，要吸人啊各樣那樣，我純粹真係為咗記錄嘅啫。咁啊，今季我都做咗都頗詳細嘅記錄喺度。去到季尾睇下我學唔學得識剪片啦，咁我可以將今季啲重點剪一段片咧，就深謀移咗出嚟，咁啊可以俾我哋自己盟友啊、聯盟啊，大家回顧一下我哋今季咁精彩嘅攻防。係啦，咁啊今晚暫時去到呢度先啦，我仲要安排下啲後續嘅事出嚟咁啊。最主要就係記錄下今晚嘅戰情，真係好緊湊，真正好緊湊。即係日頭個攻防戰亦都已經即係日頭未顯現到出嚟啊！日頭係大家有來有回，都係冇乜特別嘢發生啊。係去到近7點，神奇一波攻防戰。神奇一波衝落嚟就打到去我哋呢個位㗎啦，打到佢哋打幾格㗎啦，已經係衝落嚟係拆到我哋呢一堆嗰個工程營，仲要係打到呢度咁上下附近，呢啲全部都係紅色嘅，跟住連到最前面呢一排亦都係
前面呢一排亦都全部都係佢哋嚟嘅，即係原本嘅呢一排咧，呢一排全部都係神騎佔咗㗎。呢一排係我哋10點鐘嘅時候咁上下就由我哋南民出手將呢兩個搶咗翻嚟，跟住我哋先至民友集中去攞呢一個，跟住再攞埋呢一個嘅時候，同時將板鴨就幫手攞埋呢一個，咁跟住就一路推出嚟，將3格單格千城地方都攞埋，跟住我哋嗰陣時都已經係11.3㗎啦，我俾少時間佢哋翻去回補兵力，我哋就直接決定就直接洗埋佢個東關，因為其實嗰一下洗東關係輸贏都冇乜問題，因為已經就嚟12點㗎嘛。咁我哋呢度呢啲格數啱啱佔咗有30分鐘免戰啊嘛。咁而且我哋今晚亦都開咗3軍，咁所以嗰下唔會輸㗎，點都唔會輸嘅。就算我哋打唔到個東關，啲兵秒到殘晒，我哋都唔會輸，因為我哋係有3軍可以補，因為過咗12點仲可以補多次3軍出嚟頂。所以嗰一刻係大家都勇字當頭，就全部去衝去打去個建業東關，亦都成功啦！真係最尾係成功打穿咗，亦都洗到佢哋個城防洗到個建業東關個城防。今晚真係好精彩今晚，因為我哋呢邊亦都曾經不停，亦都俾佢哋打過，係佢哋都洗過我哋城防不停一度亦都有啲緊張啊。不過其實我自己判斷不停係亦都唔會有問題嗰一下，因為其實你要嗰百幾隊，仲要係手撕冇車嘅話，你要就咁樣去手撕打到我哋個不停，亦都唔係太可能喺嗰一刻。因為我哋仲有好多人喺度，其實我哋啲隊係即係我哋啲人數係喺度防守嘅人數係佔優嘅，因為你只可以分部分人過嚟打不停，你唔可以全部人過嚟打嘛，因為你全部人過嚟打，你就真空咗呢邊。但係其實呢邊佢哋都好蠱惑，因為其實呢邊都已經貌似真空㗎啦，我哋都係捉到呢個機會㗎咋，即係都係估佢打緊不停。用咗咁多主力，可以搞到我哋個城防都俾你拆緊，跟住我哋可以守到，而佢哋嗰啲人應該就係重傷緊㗎啦。咁所以變咗嚟講，跟住我就係我哋嘅南民亦都可以打到呢兩格，因為我哋南民嘅戰鬥力其實唔係好強，但係我哋南民喺打呢兩格嘅時候曾經出現過天下無雙，呢下先至係最緊要嘅一個暗示。我就知道喺前面呢一堆全部都係比較弱嘅佢哋嘅民友嚟嘅，佢係非常弱嘅民友喺前面，所以我一定要諗辦法係叫到啲人過嚟。即刻攻陷咗呢一個直排，因為我攻陷咗呢一個直排咧，攻陷咗呢度，你就算喺呢度俾你攞幾多格都冇用，